喺莎士比亚作品《哈姆雷特》里面咧，有一个角色叫做克劳蒂斯嘅，佢系一个歹角嚟嘅。咁但系咧，当佢见到哈姆雷特嘅时候咧，我好中意佢呢句说话嘅。佢话佢左眼只见到幸福同埋快乐，右眼只见到悲伤同埋哀痛。前者我唔知道，我好努力咁样揾紧，同好多香港人一样，好努力努力咁样揾紧。后者我哋都有自己嘅故事同相同嘅故事。今日我嚟到呢一度咧，系因为我身同感受，珍惜我失去咗嘅权利之余咧，我要支持佢哋，支持乌克兰，支持公义，希望佢哋尽快得到和平。乌克兰，你要加油，正义加油。同好多香港人一样，我哋带住好复杂、好复杂、好好好复杂嘅情感，起行啦。在傷感之後呢，我們挺起胸膛繼續我們的旅程了。我和太太一來到英國呢，就不是住這個傳統的酒店，也不是住這個 Airbnb， 我們沒有租定樓，我們想周圍去看看先。 Apart Hotel 呢，我覺得這個選擇是挺好的，因為它有家裡的設備之餘，它定期會有人上來清潔，有些 Apart Hotel 呢就每三日上來清潔一次，有些五日，有些一個禮拜。我自己是喜歡的，因為我覺得這樣 privacy 是更高的。另外呢，如果你想更換毛巾啊、換廁紙啊、拿洗碗碟機的 capsule 或者洗衣液啊諸如此類的東西呢，它是一應會提供的。同時呢，它亦都有餐飲服務啦，它有自己的餐廳啦，你可以在那裡吃東西、喝東西，有些就包早餐，有些呢就不包。不過呢，你夜晚如果肚餓的話呢，很多時呢它亦都會擺定很多食物在那裡給你自己買啦，咁樣咁不會餓親你嘅。講返今次我哋呢一間酒店啦，咁我哋呢一間酒店呢叫做 Lehman Lock。 咁其實 Lock 呢係一個好大嘅酒店集團嚟㗎，特別是英國，咁佢淨係喺倫敦咧已經有五間 Apart Hotel 啦，喺都靈有兩間，喺慕尼克又有兩間，喺 Cambridge 有一間，而喺 Manchester 同埋愛丁堡分別都係有一間嘅。而今次我哋下榻嘅 Lehman Lock 咧，佢位於倫敦嘅松溫 Aldgate， 好方便嘅喎，只需要步行十分鐘到咧就去到呢一個景點 Tower Beach 啦。而搭 Underground 咧，亦都只需要十五分鐘到咧就去到呢個西敏寺同埋 London Eye 啦。今次我哋呢一間房咧，我覺得幾好嘅，因為佢吞吐行李嘅能力咧係幾高嘅。咁你見到我哋都好鬼多行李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有足夠的地方擺放，咁亦都有足夠的地方掛衣啦，有足夠的櫃桶。咁順帶一提咧，我一定要讚嘅，就係佢哋個冷暖氣啊，因為佢呢一個冷暖氣咧係獨立嘅，好多酒店唔係噶，佢係中央系統，咁一齊俾暖氣或者一齊俾冷氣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獨立嘅話咧，就算出邊熱得滯、焗得滯，尤其是喺季節轉接嘅期間咧，你好多時咧係過度使用暖氣嘅，會令到你間房好焗。咁如果有冷氣咧，你嘅睡眠質素自然會提高好多。讚還讚啦，咁但係亦都有缺點嘅喎，好似佢個爐頭咁啦。我煎一隻蛋咧，好考驗我嘅耐性啊，大約15分鐘到啦，我諗。咁啊，淨係要整熱隻鍋咧，都要起碼5至10分鐘。都幾搞笑。如果你想要脆邊呢，25分鐘。但係總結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值得推介嘅。員工好 nice 啦，咁同埋睡眠質素呢好啦，咁令到我呢都喺度住咗幾個禮拜喎。系人都知道咧，英國人咧好中意遊花園嘅。
咁我哋都一齊遊下花園咯。咁尤其是好多旅客啦，嚟到倫敦咧，都慕名而嚟咧，特登去到海德公園行下嘅。但係我自己鍾情嘅咧，就唔係海德公園，而係隔離嘅 Kensington Garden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有一座好靚好靚嘅銅雕像。每一次嚟到倫敦咧，我都會探下佢噶。佢唔單止係靚，做工非常之精巧，而且咧佢會喚起我好多嘅記憶，亦都咧提醒我唔好忘記自己嘅赤子之心同埋童真。佢係我哋每個人嘅老朋友啊！佢呢條河咧係連接住海德公園嘅，沿住河咧一路行過去啦。鳥語花香，咁啊有啲狗仔喺度行嚟行去啦，咁啊亦都好多人跑步啦、散步啦、溝下女啦。喺1912年，110多年前啊，Peter Pan 嘅作者 J.M. Barrie 咧就委託咗雕塑家 George Frampton 爵士幫佢打造一座 Peter Pan 嘅雕像，希望可以俾所有小朋友都睇到。咁最後個成品咧14尺高，裡面做工非常之精細之餘咧，混合咗無比嘅想像力。順帶一提咧 ，Peter Pan in Kensington Garden 咧係 J.M. Barrie 寫嘅小説名嚟嘅。再順帶一提嘅咧就係、英國著名樂隊 Classica 咧早幾年咧亦都用咗呢個 Peter Pan 雕像咧做佢哋嘅唱片封面。呢只大碟我好中意。希望咧今日我讲咁多文学、文化同埋音乐嘅嘢咧，唔会闷亲大家，支持我啦。我希望带到一啲新嘅刺激俾大家。如果你哋有时间嘅咧，就过嚟探下佢啦。我哋嘅老朋友 Peter Pan， 有时我觉得佢仲有意思过 London Eye 嘅。人系要有梦想嘅，如果唔系咧，幸福系好难被追求到的。看完这个 Peter Pan 雕塑之后，你沿着那条小河继续向前行，你就会来到这个 Italian Garden 了。咁好多後生仔啦，同埋一家大細咧都坐喺度休息嘅喎。咁呢一度都幾靚噶，而佢呢一度咧亦都有一間 cafe 可以坐低買下嘢食、買下嘢飲，亦都有雪糕車。每一次咧，本能都會帶我嚟到呢一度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你行完公園 High Park、Kensington Garden 又好，你都係要揾廁所嘅。呢一度就係有個公廁，不過係收費嘅。你估行公園冇成本咩？不過佢呢個公廁咧都幾先進嘅，我記得係收 Apple Pay 同埋 Google Pay 嘅。細路，你想走冇咁容易，放低幾兩先啦。